好，寶哥，今日煮咩餸？今日整個萬眾期待嘅一個焗豬扒飯。冇錯。今日就係即係我本人做啲焗豬扒飯公開嘅。好啊，咁啊，首先買兩個有骨嘅有骨嘅豬扒，啦，有骨嘅豬扒呢個一磅，即係12兩啦。串茄、雪梨、蘋果、係菠蘿，咁啊肉茄啦嚇，即係番茄嚇，雞蛋、飯，即係呢個炒飯嚟嘅1斤。呢個少少洋葱啊、乾葱啊、少少紅椒啊、甘筍啦。啊，一陣攞嚟打汁嘅啫。茄汁就1兩。啊，一陣我嚟呢兩樣咧就撈埋一齊打。好啊。即係當佢嚇，咁啊雞蛋啦。呢條咩嚟嘅？呢條香蕉先係主角，我話俾你聽。係嗱，我相信你即係未食過呢種味道嘅。未啊，肯定未。因為我拍呢個咧，我都試過好多次嘅。即係以前咧就簡簡單單咧醃豬扒咧，嗱，係啊，嗰雪梨啦，或者嗰啲蘋果就醃豬扒咧，你都試過用嗰啲果汁嚟打噶嘛？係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佢當佢天然嘅酵素咁樣講啊嘛。不過你冇講嘅喎，你生煎豬扒咧，你落咗啲蘋果或者雪梨嗰啲汁落去打咧，真係冇得輸嘅喎。係咪啊？好，唔係嗰種味道咧，真係 OK 喎。OK，我唔知你有冇試過？要試下先。係啦，我通常我食過啲咪冇用水果嘅，冇用水果，淨係番茄嘅。啊，真係喎，即係番茄算唔算水果？都算啊，係嘛？番茄都算，係嘛？都算係蔬果嚟噶嘛。係當呢個你番茄你都好似呢啲咁嘅肉茄，你都可以熟咗之後咧，以前咧咁講咧喺田園嗰度咧執嗰啲呢啲好食嘅，就咁拆兩拆嘅咧。以前我哋細細個嗰時係啊。係啊，喂，冇講呢啲住。好，搞掂呢個嘢先。我成日食豬扒飯嘅。係咩？咪大家樂嗰啲咯。哦，我都中意食嘅，即係老實講，即係佢酸酸甜甜啊嘛。係啊，最主要快。係啦。不過大家樂佢做得係好食嘅。都 OK 喎。唔差嘅，係咯。即係咁嘅價錢，咁嘅速度。咁啊係，咁啊嗰啲一定整定㗎啦，老細，你焗豬扒飯一定焗定㗎啦。老細大飯。係咯。好。洗佢先。話時話你要唔要芝士㗎？要啊！哎呀，就係話咧，啱等住攞芝士，唔好忘記咗。鹽同生粉清洗。係咯。我就係睇下好似少咗芝士咁樣。可以落，唔係可以落，可以唔落都得嘅。香葉嗰啲唔使㗎。香葉都唔使。忘記咗你加個係啊芝士，一陣芝士攞個芝士出嚟先。我哋首先打咗啲汁先。好啊，呢個咧我打汁咧就係咩嘅，攞嚟打汁嘅。係。另外一半咧，我哋就攞嚟醃豬扒嘅。好。所以打汁嗰個咧，我就有少少點樣講咧，有少少要求啦。批咗啲皮佢。啊。咁啊，應該冇問題啦，打到啦。呢個主角嚟啊，話俾你聽。椒。呢啲唔係椒嚟嘅，有用途嚟嘅，大佬。有用途呢就唔係椒。成條啊？半條到啦，呢條細枝。一條啫。喂，係咯。你可以咁樣咧，切啲甩落去都得嘅。係啊。不過算啦，我哋打汁唔好搞咁多嘢，好嘛？雪碧。講下忘記咗啲，可以落啲雪碧。咁你轉頭咧，轉頭咧就係連糖都唔使落噶啦，基本上。就係因為呢度甜啊。冇錯啦。睇下先，哦 ，OK。咁啊，做好啦。應該都得噶啦，咁都得噶啦。OK。嗱，乾葱嗰啲你可以咧，你驚佢打唔溶咧，你可以咩嘅切一切佢。乾葱唔使咁多喎。乾葱幾多粒啊？兩粒。兩粒至3粒都冇所謂啦，不過唔使咁多，多流咧會搶咗啲嗰啲蔬果味。少少紅椒，好少得噶啦。啊，甘筍都係少少。啊，洋葱少少。啊，雪梨咧，嗱，因為我哋唔識唔係好多啫嘛，12兩啫嘛，你呢度夠晒啦。OK。
咩蘋果打質咧個心咧，千祈要去咗佢喎。咁啊，好攞埋半菇。你番茄唔使打埋嘅。要，梗要啦，一步一步嚟啊嘛。好，我哋首先醃咗呢句先啦。攞少少鹽得噶咯喎。好，啊，落少少生抽，我中意落少少生抽，等佢鮮味啲咁樣嚇。嗱，咁樣撈勻佢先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想去咧完全吸收啲嗰啲果汁水咧多啲咧，你要撳乾嗰啲水，即係撳乾啲豬扒啲水。頭先我哋洗過嚟啊嘛，咁你冇理由喺街市嗰度咁嘅豬肉檔嗰度買翻嚟唔洗啊，係嘛？為咗自己咁講，即係放心啲咁樣講係嘛？係啊。啊，咁你咪洗佢啊，咩都好啦，嗬。時間半個鐘。時間半個鐘頭咯。啊，跟住咧，我哋打咗呢個肉茄。你中唔中意嗰啲咩㗎？番茄味濃啲啊？都 OK 啊，我都。中意番茄味濃啲咧，就兩個。肉茄咧會帶酸嘅。因為肉茄咧，佢依家好多時咧都唔係話咧佢樹上熟㗎嘛。我知係甜喎。你試下係咪甜啲啲？甜好多呢種。係咯。係嘛？哇！佢有茄，咪佢有番茄陣味啊！我中意呢陣味，所以咧，正好多。所以咧，我呢個係攞汁，呢個我一陣咧炒佢，加埋落去。你明唔明啊？當你無論咧，你嘅食茄汁，即係嗰啲茄個汁咧，就有啲酸酸甜甜啲味。呢種咧番茄咧，一食落去咬落去嗰時咧，佢就會爆汁。係。爆汁嗰隻嗰啲係番茄本身嘅元素啲甜嗰隻味。呢啲係好食好多，好食好多。我有啲朋友唔買嗰啲肉茄咯，肉茄係嘛？專係買呢啲。唔係肉茄咧，就攞嚟咧番茄炒蛋嗰啲就啱嘅，冇所謂嘅，總之你自己中意啫嘛。呢啲香好多啊，食落去正嘅。我哋攞3片芝士片啦，我哋唔使攞話又芝士粉又車打又話咩巴馬嗰啲唔使啦。好啊，普通嗰啲芝士片得噶啦嚇，因為你屋企咩芝士我用咯。係啊，大家用咩芝士咪中意用咩芝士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屋企煮啊嘛，唔同餐廳，餐廳又有講究啲。我哋啲即係咁喺屋企煮，普普通通搞掂得噶啦嚇。明白。係啦，唔使冇搞到太過複雜。跟住咧，你中意切又得嚇，你中意切又得，你唔中意切都得。或者成塊都上嘅都得，我哋炒咗個飯底先好嘛？好，咁你即係咁搞，即係咩嘅咯喎？一樣咧，我哋嚇呢個4隻蛋，4隻蛋，2隻全蛋，2隻燉嘅蛋黃嚇。好，好啦，落埋落去。依家落少少鹽，係少少得啦，有少少底味嚇，可以輕微嘅少少糖，少少啫。佢一陣咧，佢和出嚟啲味道咧又唔同嘅，都係半茶匙度咯，少少啫。好，差唔多出嚟，好落埋葱花，正。唔係落埋葱花咧，佢即係嗰啲飯咧香啲咯。係啊。哇！你聞唔聞到？依家即時有啲葱嗰啲香味。鋪個飯底先。係啦，鋪咗啲飯底先。正啦。出嚟，等我哋落咗啲麵粉先。即係豬扒咧，熱咗佢半個鐘頭咧，你可以落啲麵粉落去先。你中意落麵粉又得，生粉又得，或者生蝦粉。我哋以前咪話有生蝦粉嘅，或者袋鼠粉。袋鼠粉我驚你咧，有時咧即係點講咧會鬆啲嘅。哦，即係袋鼠粉又唔得嘅。佢因為佢始終咧有啲類似嗰啲即係點講好似脆漿咁啊嘛。係。我今日都買咗啲袋鼠粉，諗住整咕嚕肉。哦，可以㗎。結果買晒材料，我又冇整到。你唔得閒整嘅嘛？係啊。嗱，依家整咗少少啲麵撈先。呢度差唔多呢隻匙羹咧，一匙羹嗰啲麵粉啦，即係好似麵粉啦咁啊，一匙羹到啊。唔止啊，你嗰度睇落去都唔止。係啊，
你而家做油撈嘛係嘛？係啊，咁咪做麵撈咁樣咯，即係個咁咪就咁滗落去啊嘛，匙羹噶嘛，係咯，咁啊，即係咁滗滿咯嘅。係比例1:1嘛，我記得。你講麵撈？係啊，我冇而家做油撈嘛係嘛？係啊，你用呢個油嘛？我用油得噶啦。係咯，咪油。我覺得喺屋企咧，唔使話牛油啊，唔使話香葉嗰啲咯。係咯。嚇，就咁咧，你普普通通咧嗰啲油咧，有冇有6-7成咧油咧，就咁滗落去得噶啦。係咯。點解唔用呢個生粉水咧？生粉水唔得，因為咧生粉會瀉啊嘛。係啦。麵粉咧始終都會啲結啲啊嘛。啱。啊，即係佢唔會話好似話生粉咧一陣間咧焗咧一劈嘢咁樣。哦。好，我哋落少少。我就係等你講呢句啊嘛。哦，多謝你。觀眾先知道啊。多謝你咧，俾機會佢講呢啲説話。我講嘅俾人插死。冇，你呢啲好專業嘅啦。你拍咁多片，喂咁樣，喂出嚟啊，攪勻佢得噶啦啊。咁啊 OK 啦。係啦 OK 嘅，搞咗啲豬扒先好嗎？好。咁咪油溫啊差唔多得噶啦。頭先咪仲有少少雞蛋嘅，你咪落啲雞蛋落去咯，係嘛？然後就炸豬扒。炸豬扒咯，廿麵包糠炸。好，嚟吧，好咯好。嗱咁樣，跟住咧壓埋呢塊，要唔要炸到全熟啊？要，你炸到佢熟得噶啦，唔需要炸到佢乾啊嘛。哦。若果差唔多都係5-6分鐘都 OK 啦。好。你睇下個豬扒大塊細塊。嗯。如果你好似邊咁講薄身啲，好似薄切切咁樣咧，咁又唔同啊嘛。我哋而家豬扒2件喎，兩邊1磅喎，12兩喎，即係平均一件6兩喎。嗯，係咪先？你開頭嗰時咧唔使點樣喐佢嘅，開頭你喐你一喐佢咧，佢未即係個麵未定型，同埋個麵包糠咧未黐實啊嘛。咁你一喐佢咧，佢咪凹咯。嗱，多一篤佢睇下硬唔硬咁樣。哦，差唔多啦已經。我哋燒慢啲油先，再逼一逼啲油出嚟。唔緊要啊，你認為冇信心，你攞把鉸剪剪我咪得。係咯，唔使剪咯。你肯定有信心。應該差唔多嘅，但係我哋燒慢咗啲油先，再逼一逼啲油出嚟。好，好。OK 咯喎，靚晒，好鬧，好，出嚟。係，我哋如果飲牛油咧，可以落牛油；如果冇嚟講咧，就咁落啲油都得，普通油都得嚇。嗱，落少少油落去嚇，啊，跟住咧你可以咩嘅？番茄，落番茄，啊，落翻佢炒佢先。你新師傅落埋呢個茄蓉，打咗啲蔬菜汁。呢個係有香蕉嗰個噶嘛？有香蕉嗰個。嗯，你餐廳有冇做啊？個豬扒飯以前就有，以前都有嘅。係啊，嗱，你落咗啲香蕉咧，係咪好香嗰陣香蕉？聞到陣蕉味。係咪？所以我咪話俾你聽，點解咧做呢個特嗰啲咧試下個效果去咗邊度先？我試過就 OK 啦，即係落少少鹽試下先。好唔同咯個味。係嘛？嗯。唔夠甜，係嘛？唔夠甜都唔夠酸。冇錯，所以咧嗱，你落埋茄汁落去先，嚇，落埋1兩茄汁落去。好。菠蘿有啲甜甜地，你可以落少少糖都得。OK。冇咁太多咯喎，太多唔得噶喎，一陣甜過頭咯喎。如果你唔切豬扒咧，我驚你成件咧一陣咧冇分啊，唔好分啊！嗱，呢啲後果咪靚咯。哦，靚晒。寶哥焗豬扒飯。嗱，攞埋麵撈，落麵撈嗰時慢慢落，嚇咁樣。嗱，你個麵撈咧，你自己中意喎，中意結啲又得，稀啲又得嘅喎。嚇，咁你亦都唔好太過稀喎，太過稀唔得嘅喎，嗰一陣嚇。嗱，咁樣得㗎，得㗎咯喎。淋晒落底咯。哇，豬扒好正。豬扒好食咧。
嗱，出嚟可以攞隻殼仔又好，咩都好，啊，慢慢你啱啱俾個忽我啦，超正你。好多筋啊嗰啲話。哦，唔怪之啦，我最中意食有筋嘅。係啊，你已經唔記得咗買芝士咯。芝士冇所謂嘅，點解都唔記得啫？我知道有芝士，攞去焗。好，我哋校好咗250度。好。喂，寶哥唔緊要加水喺個底度嘅。加水咧，佢唔會燒得咁犀利啊嘛。嗯。啊，250度。 250，嚟呢度。喺最高嗰格。係啊，呢度。焗幾耐？讓我差唔多5分鐘到啦。好啦。寶哥嘅焗。 O 唔 OK？飯 OK 啦。啊靚仔晒。 ？OK 咯喎。 OK 啦。 OK 得。係啊，我開住俾你。 OK，我哋攞出嚟。小心熱啊！啊，冇事。我攞咗出嚟先。正啊！小心辣手啊！我哋今日介紹一個香港好地道嘅茄汁焗豬扒飯。點解攞啲咩出嚟都睇唔到？啊！哇！哇！正啊！睇先。哇！好熱啊！得唔得啊？得。佢有豬扒咧，經過咧，佢有啲嗰啲雪梨啊，同埋蘋果嗰陣味啊。係啊。同埋咧，佢呢個汁咧好過癮嘅喎，依家。點解咧？佢有香蕉就香味喎。嗯哼。你明唔明意思啊？你試下，你唔信試下先。好。係啊，咁熱咬唔到啊！我要影下你食嗰個樣啊！哇！你冇影到咁猥瑣得唔得啊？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嗯。係嘛？係咪要食到啲香蕉嗰陣香味啊？有。係啊。嗱，呢隻食落去，你食落去咧，佢唔會覺得流喎。嗯。好清香嗰陣，佢最重要係咩咧？即係我頭先嘅重點一樣嘢，就係嗰隻香蕉啦。嗯哼。佢逼咗啲嗰啲人咧，香蕉嗰陣果香嗰陣味出嚟。嗯哼。OK。